嚟啊 ，Hello YouTube，咁今日就挑戰呢個 Five Nights at Freddy's 啊，咁我哋有啲好驚啦，所以咧，我就只會玩一晚嘅啫，咁我即係請阿 Ken 哥去玩2晚嘅，咁我哋開始，唔好講咁多，我而家笑一陣喊嘅應該，哦，咁啊大家都知個故事係講啲咩噶啦。我驚我會嗌，喂大家較細啲個喇叭，我係會嗌噶，我爆咪噶會。我驚俾佢嚇到。OK。哦，咁樣就係，哦，咁唔切噶喎，真係。冇啊，唔使用 keyboard。哦，好。係好安全嘅而家。瞄佢 call，未走嘅。好驚。未走。我哋唱兒歌好冇？真係好驚，因為音樂。熱辣辣，熱辣辣，熱辣，好熱好熱。Force 一嚟到應該閂唔到門嘅喎，第4晚。青梅子果子凍涼透心，紅豆冰綠豆冰好吸引。1點啦，終於。好，非常之安全啊！暫時嚟講非常之安全。好，順帶一提啊，聽日應該會推出《The Wolf Among Us》嘅中文版，係啊，唔好質疑我點解要玩咁多隻 game 又唔出晒佢啊，係冇得解噶，因為係咪走嗰隻？冇走啊，冇走。終於冇質疑我點解要玩咁多隻 game 啊！好驚，係啊，冷靜啲好唔好啊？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其實第一晚咧，我知道大家會覺得好作狀咁，其實真係，因為頭先咧用手機玩咧，已經玩到咧嗌晒救命，嗌把聲沙晒嘅。冇 force 啊！喂，唔好咁！睇落就未走啦。喂呀，啲聲啊！想點啊啲聲？大哥聽日仲要返工啊！係啊！嚟啊！你唔好俾我揸，唔好俾呢隻 game 有槍啊！嗱，呢隻 game 有槍，我當 Battlefield 咁玩噶，用掩體啊！我有冇掩體啊？哎呀！快啲第2晚啦！我要俾 Ken 哥接手啊！等佢一快。喂，點解好似用電腦版特別慢咁嘅？喂，冇事。We are safe now. We are safe now. We are safe now. Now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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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w. My anaconda dome. My anaconda dome. Oh shit! Oh shit! Oh shit! Do this me senpai!
好啊，而家暫時得3隻，所以大約就唔使好驚住。第4晚開始咧，即係真係慌慌地，唔得。好 ，what the？ O jab， O jab。哥的 fita， 啊！哥。我第1晚都輸咗，唔得夠啦！點輸啊？真係，就完全閂唔到門，開唔到門。9啊，9啊，就唔使咁直。夠啦，大家。好啦，好啦。聽唔到我界嘅聲。係啊，聽唔到聽講。好啦，到我玩啦。你咪玩嘛？啊？你玩一玩啦，喂！我唔玩，我真係唔玩，如果我都係會嗌嗰啲人嚟。如果少少。咁耐嘅。哇！到聲沙。我就係去睇 replay， 就係去睇 replay， 我都要睇。一叫成名。我真係去睇 replay， 我真係要睇 replay。佢記咪啲音樂好恐怖咯，其實我覺得係。我嗌咗你睇。喂，真係驚㗎！佢係咁高。其實開唔到門，你應該揸定個心理準備。唔係我揞住咗隻眼都咪，我揞住咗隻眼㗎啦已經。我即刻除一風㗎嘛！即刻除一風㗎嘛！屌你！不如我3魔打爆咁安啦，不如好冇？而家仲好安全喎。係啊，好安全啊！而家暫時啊12點啫，老細，撐到6點啊！哇，其實電腦真係好難控制咯。唔使驚㗎。電腦真係好撚難控制咯。我的好正。定係驚先好，定係驚先咧。喂呀，乜嘢啫？哇，其實我而家好肚你睇我都唔夠我放，都唔夠我放。即係我唔夠自己一個咧，即係如果拍呢啲片，我真係唔夠。喂，你唔好期望我，唔好期望我下一條片係出 Slenderman，我同你講係冇可能㗎。睇緊佢哋，其實冇可能出 Slenderman 㗎。仲有嗰個Never Ending Nightmare 都冇可能啊！你唔好期望我出添啊，有得玩嘅不過。你阿 K 哥玩到悶嘅，起玩。你今日係一嗰個係1點啦。哇！仲未肯走。哇！點解玩咗咁耐先1點嘅？手機班而家應該2點至3點喎。係問題係未肯走。仲未走啊隻狗？
最睇下隻烏佢走咗。唯有 Wolf。唔係啊，Fox 冇啊 ，Nice One 冇 Fox 嘅。Fox 係 Nice One 嘅。Fox 哇咁快2點嘅？幾啱幾啱真係好放咯，認真嗰句覺得，即係驚得滯可以黐埋隻眼。所以俾你我咁樣拍啊，驚得滯黐埋隻眼。真係太好笑啦！仲未肯走？仲未肯走啊！哇！佢走咗隻，走咗好似頭先咁樣走咗隻。喂！哇！希你唔好睇啦，我冇睇，我睇唔到啊！你唔好嗌啦，你嗌。隻狗嚟咗咯，好似冇嚟啊！佢話 This is me 咯，我頭先見到。我冇得唔壞，真係好啦！你唔信你自己過嚟睇啊！我唔係呢個問題，我揾你出嚟。你出嚟啊！點解？出嚟啊！點解啫？我真係投訴㗎啦！我唔買啊！你揞住個口。哦，我見到隻狗啦，不過揞住個口見到隻狗。Yo check back。開翻喎！開翻。So very fun。我揞住個口，揞住佢會夠驚，我唔敢睇啊！仲喺度。第一晚就咁恐怖啊！仲喺度。Oh shit！好似瞬閃咗，突然間。仲喺度。係嘅。我唔睇。睇今日 VIP。哦 VIP 好睇啊！好睇啊！我真係好想睇下，OK。喺隔離㗎。隻狗就係左邊出㗎。太右手邊嗰度。出咗嚟啦！隻雀喎，隻雀出嚟。你唔喺嗰邊。佢冇睇喎，隻雀出嚟。咁大鑊喎！你一開 game 出嚟。仲喺度隻狗，我隻雀走咗。隻走咗。4點。4點咯。仲喺度。哦 ，Call the Fita。隻狗咯，望住個鏡頭。但頭先明明見到啲 CC 嘅喎。你隔離咗。好有隻狗彈出嚟啊！你都喺屋企養貓嘅啫。5點。哇！咁快5點咩？隻狗就係冇乜痕，但係你睇下右手邊隻雀可能有痕。出面雷暴警告啊！係咪落雨啊？
大風，佢企咗喺度好耐，好大風出邊。諗住個水乾，我等下睇睇，喺度。撐開咗都。開燈插喺度，睇唔到。我靠，都特別大 ！Oh my god！ full family 喎。右手邊啊，右手邊有台嘅，右手邊傾哥。哇 ！Oh my god！ 有咩感想啊？有咩感想？冇感想啊？驚唔驚啊？驚啊？唔驚。啊！知你班仆街咧，睇人仆街咧最開心噶啦，所以咧咁啊，今集已經仆街夠啦，所以要 cut 啦。咁好啦。咁好啦，咁今集咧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以後玩恐怖 game 咧都有 Ken 哥份噶啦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 YouTube，拜拜。